古仔，好嘢，古仔。哇！你要舉起2000幾磅嘅喎，得唔得啊？有冇信心？有嘅，得嘅。你睇下今日幾 fit 啊，好 fit，好 fit 啊！你去嗰邊準備啦。好，即刻開始啦，好嘛？上板先啦。喺呢度提醒觀眾咧，就係呢個項目係經過專人嘅訓練底裝就有5個人㗎啊！就係楊振華、何啟南、劉永健、梁力琪同埋陳建峰嘅。第二層咧就係張松之、林敬剛、郭正雄同埋李永豪。好啦，第3層咧就係韋家雄啊、大力啊、梁烈維啊同埋黃澤峰嘅。嗱，講到呢層嚟啊，真係唔簡單啦！嗱，呢層咧就係咧李思培同埋馬小玲啊，慢慢嚟嚇。佢哋而家咧就係搭緊一個大型嘅金字塔啦。好啦，最高嗰層咧就係黃紀瑩啦，慢慢嚟，小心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馬上請古仔，一齊恭喜2000幾磅嘅羅開振。古仔，加油！小心啊！古仔過嚟傾下偈先。過嚟，古仔。哇！我睇你咧頭先咧一谷氣咁就舉起咗你2000幾磅，究竟辛唔辛苦啊？心口痛咧？痛啊，痛真係痛。練咗幾耐？練咗幾耐啊？呢個項目2-3日啦。嗱，古仔啊練2-3日咋？通常普通人咧起碼練2-3個月㗎。喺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啊，話呢隻嚇。係啊，經過專人訓練㗎嚇。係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大家要記得打我哋熱線電話號碼就係18723